嗱，呢個係膠原蛋白發光面膜，有幾多人用過？有用過嘅幫我打個一出嚟。用過嘅朋友幫我打個一出嚟，呢個面膜好唔好用？所有嘅朋友今晚俾一波福利你哋。用過好唔好用？好用。因為呢個比之前更好用啊！呢個因為佢係升級咗，比之前更好用。佢係升級咗，連我哋啲原料啊都係我哋德國進口，同埋我哋馬來西亞進口嘅甘油，仲有我哋日本進口嗰啲海藻糖。仲有我哋馬齒莧提取物呢啲銀耳多糖呢啲咁嘅，比之前嗰一隻更加係升級版嚟㗎。冇錯，比之前仲要升級版，佢比之前仲要用，仲要潤。一搽落去，佢係吸，佢搽落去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可以正裝試用，攞一支試用，好用嘅留低，唔好用嘅試7日，唔好用嘅退翻嚟俾我記住。呢個升級版嘅，佢係99蚊兩支㗎，我今晚叫佢只能69蚊9兩支，只有30單。阿表妹1、2、3上車俾佢哋。唔係喎。呢個升級嘅，我話俾你知，69蚊兩支係一啲都唔貴，非常之好用。佢係你買三嘅話係更加之抵嘅，3支係更加抵嘅。係啊，你入去揀3支99，69蚊兩支，有兩個選項係。有冇得再優惠啲啊？你再同佢傾傾啊。呢個係傾到最低㗎啦。最低啦。係啊，一開始3支。一開始佢俾我哋係119得兩支咋，我哋點都唔肯上㗎，係咪先？一直話你如果係呢個價俾我哋就唔會上㗎。你就去拍，唔啱你就唔會有㗎啦，以後都冇呢個面膜俾你添啊！因為呢個全部都係你知道啦，某打某仗打仗嘅嗰邊面膜進口嘅，全部係進口料嚟嘅。唔係你話升級啫，咁你呢個有冇話試用㗎？萬一升級我試用7日，好用嘅留低，唔好用嘅退翻嚟。我驚升級咗啲成分因為我問。我話俾你知，試用7日。好用嘅留，唔好用退翻嚟俾我，幫你哋買埋運費險，你放心未？得啦，就要你講呢句説話，我信你。所以有個朋友69蚊兩支，再送埋我哋一個刷俾你，送埋呢個刷俾你嘅。係啊，你收到翻去，你只要敷一次，你就感受到佢係非常之滑㗎。係好用嘅你就留，唔好用嘅就退，就係咁簡單。試用7日，你睇住我，你個毛孔大嘅，你個皮膚，你個法令紋深嘅，你個皮膚粒粒突突嘅，你個面唔夠均勻、唔平勻嘅，你就用佢。佢裏邊有點樣啊？我有我哋個水解膠原搽落去佢好，用落去佢好容易吸收，然後佢吸收入我哋嘅皮膚，幫助我哋嘅皮膚補充我哋嘅膠原，令到我哋嘅皮膚更有彈性，然後點樣啊？更飽滿有法令紋嘅朋友，你哋法令紋搽深啲，你搽1個星期你試。係啊，而且一支嘅話你都可以用成差唔多10次㗎啦，而且呢度有3支就可以。一支可以用15次㗎。15次，你3支就相當於45次啦。你出邊買一盒面膜都要幾十㗎啦，都要幾十蚊㗎啦。所以我哋呢個係真係好抵，你一支係可以用到15次，而且我哋仲係可以俾你試用。你收到翻去，你真係可以洗完面之後你搽上去，搽15。一個星期你用佢2到3次，就係咁樣，好好用嘅真係。咁我拍3支嗰隻啦，我覺得99抵啲咯。拍翻你試用7日，而且佢呢個我拍咗99嗰個。係啊，試用7日，好用嘅你留，唔好用嘅就退，就咁簡單。你大膽去拍，我俾一支你哋試用嘅，試用你哋大膽拍翻嚟試用。係啊，落咗得90反正你哋要試，你又可以試用69蚊買69蚊9兩支，兩支可以敷30次啦，兩支可以敷30次。咁你3支就45次，你用70蚊敷30次，真係好好用呢個啊！買咗2單一齊發貨，好嘅，會發嗱，你哋睇住佢嗱，你個毛孔大嘅、毛孔粗嘅、毛孔大嘅、毛孔粗嘅嗱，一陣佢乾咗之後，我哋一撕佢，我哋毛孔裏邊啲所有嘅污糟嘢、邋邋遢遢嘅嘢，咁佢就全部同埋呢個面膜一齊點樣啊？一齊帶出嚟嘅膠原真係好用，確確實實好好用嘅呢個膠原蛋白面膜。呢個佢主要就去黃、提拉、緊緻，係美容院軟裝產品嚟嘅。買2支試用，你想平嘅買3支就咁簡單，2支3支你哋去拍。幾時可以撕啊？你呢個乾咗就撕咯，透明就撕啦。等到佢乾咗，佢就會透明，透明咗就會撕。我用呢個面膜2片，有啲過敏可以退嗎？可以退啊，用1片你都可以退啦。一般要幾多分鐘咧？一般係我哋係你長時間啲敷大概敷佢30分鐘。呢個洗面奶超級好用啊！